我哋全個人體嘅細胞咧，我哋屬於我哋自己父母生佢哋出嚟咧，俾我哋細胞咧，佔我哋整體嘅細胞係10%嘅啫，90%嘅細胞咧係嚟自我哋身體上邊嘅細菌啊，或者其他唔同嘅寄居嘅微生物。咁而呢啲咁嘅細菌咧，絕大部分咧喺寄居喺我哋啲腸道入邊嘅。我哋之所以肥與瘦咧，係我條腸嗰啲細菌咧係影響我哋嘅。點影響法咧？幾方面。研究而家發現咧就係話，嗰啲肥嘅人腸入邊嘅細菌咧，令佢咧吸收更加好嘅。同樣食嗰啲嘢，佢係肥嘅人嗰啲菌咧，促進佢嘅腸道營養嘅吸收。嗱，更加得人驚係咩咧？原來佢嗰啲嘅致肥嗰啲菌咧，唔單止幫助佢吸收多啲嘅，影響埋佢思想，不停話俾你聽。你唔夠飽啊！你食極都仲係好肚餓啊！我係要好想要食嘢。大家當中我一定有相信認識一啲比較重肥胖嘅人士，佢都不停話俾你聽兩樣嘢嘅。我飲水都會肥㗎，或者我唔食唔得，我唔食我手震嘅。我即係其實呢啲咧，原來咧佢唔係講大話呃你嘅。